而家嘛成，今日就想同大家 share 呢一場對局嘅情況。咁開頭呢度我就認錯咗個相機係控制台，然後企咗勁耐都冇發現啦。跟住先醒起呢個係攝影師嘅呢個相機皮膚嚟個，咁就開始揾地方匿啦。咁一叫呢，就佢已經影咗相，咁我就已經有少少放棄心態，諗住翻樓上，直接入鏡像嗰度去整嗰部機啦，繼續。點知一翻到樓上，咦，部機唔見咗嘅，咁就喺度揾喎。其實個相機就喺右手邊嗰度，但我睇唔到，仲要跌咗落去。咁我就諗住，唔好整其他嘢啦，直接去整部機啦。咁嗰下 moment，我已經發現法羅女士呢已經俾人拎咗上咗凳噶啦。咁就都發現個位置有少少近嘅，仲要發現嗰個攝影師係冇手到凳啦。咁我已經喺度諗，要唔要整到一半先夠呢？點知個鏡像一完就發現得翻15%喎。咁我就唔理啦，直接過去救佢啦。呢個門口一出去左轉就已經見到法羅女士啦，咁我嗰下就乜都冇諗啦，淨係諗攝影師唔該唔好呢個時候翻轉頭。咁一救完直接上身，準備去到一個安全嘅地方就幫法羅女士補翻佢嘅血啦。咁佢其實都跑到好遠先至停低嘅，咁我見到佢停低，我先至再落嚟幫佢去補血。咁補血嘅時候屈指一算呢，攝影師個相機應該都差唔多 OK 噶啦，補完血就應該要揾個地方匿埋啦。咁啱啱補完一走，已經又俾佢影咗相，又冇揾到地方匿埋。咁我開始揾相機，準備入鏡像整拍賣機啦。咁我開咗局咁耐，都仲有4部機，淨係咁諗住專心收機喎。咁呢一度就習慣性喺度望嚟望去，驚佢突然間出現。咁其實當時睇狀態欄係已經發現佢對付緊個牛仔嘅。咁畫家應該係喺附近，就趕咗過去救下牛仔落嚟啦。點知一救完佢又即刻瞓低，又啱啱俾人掛上凳，即刻變咗半條血。咁啱啱好整完部機就諗住衝過去救個畫家啦。咁計一計個時間，個相機又差唔多 OK， 就諗住踎低避一避啦。咁見到佢又唔影相，我諗住踎過去喎。跟住又俾佢影咗張相，就諗住細細地咁樣踎低慢慢行過去啦，似唔係大師上身咁樣樣喎。咁嗰下其實勁驚佢見到我啦，但我發現佢根本冇見到我嘅時候，我就直接衝埋去啦。衝緊過去嘅時候，又要擔心佢突然間又行翻落嚟喎。咁唔理啦，衝都衝咗埋嚟啦，咁就救咗人先啦。咁都係嗰條橋啦，諗住去個安全嘅地方先至幫佢補血。咁呢一度我以為安全就落嚟啦，點知一砰佢突然間出現啦。呢度我俾佢打咗下之後，我實在太驚，就冇辦法冷靜去思考呢。佢根本冇可能會追我呢一件事。我個腦得翻點樣可以買得呢一個攝影師嘅呢一個諗法啦。咁就因為個心跳冇停過，我以為佢有份追我喎。今日其實佢已經係根本喺度處理緊嗰個畫家噶啦。咁啱一行出呢個門口就遇到法羅女士喺度自己喺度整緊機啦，咁就可以幫我手補血，但係冇發現到畫家自己搖咗落嚟，咁我以為佢已經係死咗啦，當時係其實。咁補完血就上身一齊收機啦，因為得翻部機啦嘛，咁速度可以快好多啦。突然間聽到轉技能嘅呢一個聲音之後呢，法羅女士就開始走啦，唔知係咪因為驚佢換咗傳送啦？咁但係佢又行翻轉頭，可能就以為佢冇傳送過嚟，然後又行咗翻去收機啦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就望咗下眼狀態欄，我先發現畫家冇死到啦。咁突然間發現，咦，點解法羅女士瞓低咗嘅？我先發現唔對路喎。咦，佢已經嚟到啦喎。咁我就用咗0.5秒思考，跟住決定去畫家嗰一邊啦。但係因為個鏡像未完，咁我都仲未可以去俾畫家去補血啊。跟住嚟到之後就兩個人你眼望我眼，就喺度等鏡像完，一完佢就可以即刻幫我補血。咁畫家幫我補緊血嘅時候呢，我哋其實就喺度望緊嗰個狀態欄。咁法羅女士飛走咗之後呢，我諗嗰個攝影師其實好心急咁揾緊我哋，但我哋就一路 keep 住喺度補血。咁我睇翻回帶嘅時候呢，我見到佢傳咗去小門，又瞬間翻返去大門嘅時候，我以為佢係外掛，我冇意識到嗰個係佢自己嘅技能。咁跟住畫家應該想喺大門度走嘅，但係攝影師就守咗喺門口度。咁畫家轉身就走啦。咁但係攝影師一望都冇望過我哋一眼，我相信佢係睇我哋唔到。咁我哋就直接衝過去小門嗰一邊啦。咁就成個過程都非常之順利嘅。咁就算佢影咗相，我諗佢諗住一網打盡我哋啦，但係佢都唔知道我哋喺邊度。其實我好驚佢又突然間出現嘅。咁我就一直望住我哋身後面嗰個方向啦。咁畫家呢一開門就已經衝咗出去。咁呢一場對局就已經完咗啦。